咪 check 1 2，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Rose Lab Podcast，我係 Winky，今日好高興邀請到阿文上嚟。Hello 大家好。咁我同阿文咧就係喺英國一個 workshop 度認識嘅。咁你而家係喺香港做緊劇場嘅人啦，係嘛？不如你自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哇！喺香港度做緊劇場嘅人，點樣先算係劇場嘅人？不過調翻轉嚟講，就係好少介紹自己係演員咯。即係因為即係首先我喺戲劇界認識嘅朋友就大家都知道就係戲劇圈咯。咁你喺戲劇圈存在，either 你係觀眾或者係表演者。咁多數而家啲人認識我嘅都係觀眾。咁你就係一個普通嘅觀眾。咁有少部分都多嘅，或者我一部分人啦睇過，譬如我做一啲內部嘅展演，咁佢就知道哦，原來佢係一個學緊表演嘅學生咁樣，咁就多呢個身份啦。咁我好似咧好唔需要向呢個圈子以外嘅人交代我自己做咩，所以我好少介紹自己係一個演員。但係譬如調翻轉喎，就係我喺戲劇圈入面咧，會多數譬如我老師介紹我，或者我自己介紹自己，都會講話啊，我以前係讀哲學嘅咁樣，或者讀過一個哲學嘅課程啦咁。咁點解呢樣嘢係值得需要介紹啊？就係因為戲劇圈嘅人係唔係個個都讀過哲學嘅，或者有過一啲比較嚴謹嘅思想訓練咁樣。咁好似呢樣嘢就係喺呢個圈以外嘅一啲技能或者一啲能力，就係你唔講咧係唔知嘅。咁所以先至會咁樣講咯。我突然之間諗起，我之前有一個係我教中學嘅嗰一年咧，因為我唔係一個考咗教師牌嘅中學老師嚟嘅。咁我嗰陣咧係 join 咗一間 NGO，咁就有一個機會去中學嗰度教一年，咁係有一個 trial 嘅 program 嚟嘅。咁當時亦都接觸唔同 sector 嘅一啲leaders 啊，咁就去同佢哋傾下偈啊，交流一下。咁其中一個 mentors 咧，佢就去介紹自己嘅時候會點樣介紹咧？佢第一去介紹自己為一個世界公民，即係佢係冇 boundary 嘅 kind of。咁第二咧，佢先會講自己係香港人。第三咧，佢就會講自己係咩職業。咁或者我哋做演員嘅時候嘅工作，研究一個角色，有幾個特徵都係會常會問到嘅。佢幾多歲啦？年齡、職業，去做啲咩嘅？同埋佢係咩性格嘅人？咁就似係我哋了解一個人呢最想知道嘅嘢啦。譬如係我哋講八卦嘢嘅時候，好中意講星座。點解好中意講星座啊？因為佢係咩座呢 kind of represent 咗佢係大概係咩性格，係會點樣 behave 嘅。咁透過呢樣嘢，其實我哋理解緊嗰個人嘅性格嘅面向咁樣咯。點解你喺一個群體入邊，好似嗰一紮人會將你推去另一個群體嗰個身份啊嘛？我喺度諗緊，因為我哋大家呢一咁樣嘅相遇，其實已經係一個身份。咁呢個身份好似已經唔需要再 mention 咯。咁所以就係 mention 其他嘢，即係例如好似你頭先講話，第一個自我介紹嘅方式係世界公民。咁我頭先係咁係啊，咁全地球嘅人都係噶啦。咁點解仲要 mention 呢樣嘢咯？咁所以可能某程度上唔係話將你排外咗，而係我哋大家已經係一個咁樣嘅人，所以唔需要再 mention。或者佢要 emphasize 呢樣嘢，即係好多時候大家唔記得咗，大家原來喺世界入面咧都係其中一個 stakeholders 嚟嘅。所以就唔係淨係你嘅 nationality， 唔係淨係你住嘅地方你先關事。原來喺非洲某一個角落嘅農村，可能你都 kind of 有少少義務去救佢哋，或者係你做嘅一啲 business 係可能有機會可以 reach 到唔係自己居住地區嘅嗰啲人咁會 kind of 咁樣 emphasize 自己咯。一開頭啦，我認識你嘅時候係喺個 workshop 度認識，跟住我就即係我呢個藝術文藝嘅 partner 啦 Peter 咧，佢咧又係存在喺嗰個 workshop 嗰度，咁就係做一啲訪問啊，即係訪問你哋一啲諗法啊，或者你本身 personal 嘅一啲嘢啦。跟住就呢個人做劇場，但係讀哲學嘅喎，點解會讀
哲學，跟住走咗去做劇場。可以話係巧合咯，或者係好似係我哋點樣理解一個人，就係理解佢嘅過去曾經做過啲咩，然後呢，佢嘅過去呢 kind of 就會一點一點咁樣連咗一條線啦。咁但係我自己呢，就覺得係嗰個一開頭個 drive 係唔係咁直接嘅，即係唔係因為哲學所以認識戲劇，然後走去做演員，唔係咁樣嘅。反而係喺時間線上面呢，好似係之前之後，所以之前啲嘢一定關事，好似係一個咁樣嘅聯繫。但係我就冇咁樣諗咯，自己嗰陣。咁呢個有啲身份認同嘅危機呢，我發現我即係你問我或者係我呢排諗起嘅時候，都發現係原來我係細細個就已經有出現過嘅喎。嗰個意思唔係指話你係咩咩地區咩咩國籍嘅人，而係你係 bear 住一個咩嘅身份。譬如咧，我即係大家一開頭嘅身份就係你出世啦，咁你就係阿爸阿媽個仔女啦。跟住傳統嘅 path 就係你會讀書啦，咁你係一個學生啦。跟住就你可能會做唔同嘅嘢啦，咁就會有唔同嘅身份啦。咁我自己 personal life 咧，就係我小學嘅時候咧，就開始玩花式跳繩。咁我係去到即係小六中一度，咁就當時就入選咗港隊啦。咁就之後就 last 咗，我喺港隊度受訓咗6年。咁所以咧，嗰陣時候咧，就有一個身份認同嘅危機，就係喺學校嘅同學會睇我咧，就係佢呢個跳繩嘅咁樣。咁但係喺跳繩圈子入面咧，就會睇呢個讀書嘅咁。所以就係有一種咁樣嘅究竟我係一個學生啊，一個運動員啦，定係咩咧？定係兩樣都係，定係兩樣都唔係咧？咁點解呢個圈子嘅人會將我拱去第二個圈子，佢係歸邊係嗰邊嘅，唔係我哋呢一邊嘅？究竟個原因係啲咩呢？咁樣咁就開始諗呢啲問題咯。咁跟住我做其他唔同嘢啦，讀大學嘅時候會揾唔同嘅興趣啊。譬如我讀大學嘅時候係嘗試緊做一啲關於教育嘅工作嘅。咁我教書嘅時候咧，又嘗試緊去玩其他唔同運動嘅。咁喺其中一個就係睇舞台劇啦，同埋去 join 一啲演員嘅 workshop，咁就好似諗下嘅時候，而家暫時就喺舞台劇或者喺戲劇呢一個圈子度逗留啦。咁最一開始你接觸戲劇係點樣接觸？即係你係我見到呢套劇好有趣，然後走咗去睇劇，然後就進入咗戲劇嘅世界，定係有咩契機令到你開始接觸戲劇？一開始就係睇 show 咯。我記得我第一個睇嘅 show 係好似係2017年版本嘅《一屋寶貝》，係演戲家族 crossover 呢個小交嘅一個演出嘅。咁當時咧，我就係第一次睇 live 嘅 performance 啦，唔計嗰啲咩演唱會啊，或者唔計以前自己做表演啊嗰啲 show 啦。咁就發現一開始我有啲驚，因為個故事係講鬼嘅。我講咗頭幾幕，鬼故嚟㗎原來，咁就有啲驚。嗰時你係自己一個買飛入去睇，自己一個。我嗰度點樣碌到嘅咧？係我唔好記得啦，但係總之就係因緣際會咁樣巧合，就買咗張飛，就自己入去睇。睇完之後又覺得哇，都呢個 form 好似幾吸引，或者原來有一個 form 係除咗睇戲之外，係可以咁樣講故事嘅。咁之後睇完呢一個呢，就繼續喺 Urtext 嗰度揾其他唔同戲睇啦，亦都 follow 唔同嘅劇團嘅 page，睇下佢哋有咩 show 做，然後都係亂入咁樣去睇咯。咁有睇咗好多已經冇乜印象嘅，咁亦都睇咗一啲係有少少印象嘅。咁就再發現原來唔同劇團咧，佢間唔中會搞 workshop 嘅喎，會招募一啲譬如業餘嘅演員，或者係有啲演員嘅 training。咁當時我係應該係教緊中學，咁我就覺得有啲係你主業以外啊，你副業，咁所以你玩咩都得啦，就有一種 nothing to lose 嘅態度，就去嘗試去
join 呢啲 workshop。咁有10幾個鐘，咁你咪當學一樣新嘢咯咁樣。即係我自己都中意學唔同嘅興趣啊，或者玩唔同嘅 hobbies 咁樣。咁就慢慢就由去喺一個10幾個鐘頭嘅 workshop，去到 join 一啲長啲嘅 program，跟住再慢慢同啲其他朋友、老師喺老師嘅帶領下 form 一個劇團咁樣。你係咪中學老師跟住就已經係演員咁樣？唔係，我係中學老師啦，跟住就去咗大學度做助教。咁喺大學做助教嘅嗰段時間呢，就有2年就係朝頭早返工，夜晚去上堂。跟住過咗2年之後呢，就咁啱有個機會可以 full time 咁樣去做 so called 做演員啦，或者係營運一個劇團。咁當時就要 full time 做，所以就 quit 咗大學助教啦。一開頭識你嘅時候啦，即係真係同你有一個對話嘅時候，我係聽到你話我而家係一個全職嘅演員。我聽到呢句説話，我係勁嗰啲叫咩啊？勁羨慕，因為我覺得演員係一個對於我嚟講係有段距離，尤其是然後你又可以全職咁樣做，我覺得係幸福嘅呢件事。即係睇嚟你對全職係有種係咪 fantasy 咧？即係你對全職係有啲羨慕。唔係，我係對演員呢個角色係有啲羨慕。即係點樣講咧？即係尤其是因為我自己個 journey 係我冇喺香港讀過一個 long term 嘅戲劇嘅 course 啦。然後我會覺得演員呢個 point 離我而家呢個 point有段距離，所以我會聽到一個人去做演員，仲要做全職嘅喎，佢會條路係點樣去呢？我會係好好奇呢件事咯。同埋頭先所講 fantasy 呢樣嘢，我對演員有冇 fantasy 呢？即係或者你構想嘅，你同個演員有段距離啊嘛。咁你望住呢一個 ideal 嘅演員係點樣㗎？即係佢做啲咩嘅呢？其實唔一定係演員嘅，但係我覺得應該咁樣講，我係好喜歡存在喺個劇場入面嘅感覺，即係我係喜歡存在喺嗰個空間，而嗰個身份，如果我係一個演員嘅話，我會好幸福咯，即係呢個係一個幸福感啊！你明唔明我講？其實我唔係好知點樣解釋嗰種滿足嘅情緒咯。你頭先有講到話你有2年啦，係 part time kind of 朝早係返工，然後夜晚就係去做 training 啦。應該你都係學咗好多唔同 technique 嘅嘢啊，或者係唔同範疇嘅嘢啦。你自己最喜歡係邊一個範疇啊？我好難答呢個，即係我哋上堂就做 exercise 啦，或者做一啲技巧訓練，亦都做一啲創作練習。咁又冇話最喜歡嘅，或者嗰種最喜歡係我喜歡呢個 moment， 我喜歡今日3個鐘頭入面嘅嗰個15分鐘嘅一啲 treasurable 嘅 moment 就。咁好少話我特別中意呢一科，特別唔中意呢一科，或者調轉嚟講就有冇啲最唔中意呢？又可能當刻會經歷緊嘅嗰一刻，可能會覺得我唔中意呢個 exercise。係咪真係即係可能有啲 exercise 係好身體 demanding 嘅，即係會好攰啊，流晒汗啊。我又 OK 嘅喎，即係有陣時候我 OK 嘅喎。因為你中意做運動。但係我係好懶嘅喎，即係我啲老師成日都話我身體唔喐啊，淨係用腦啊，分析太多啊，太理性啦你咁樣，經常都會咁樣。咁你覺得做演員理性係咪一件好事？好難講係咪好事，或者調轉嚟講就係你做一個完整嘅人，就係情理兼備嘅人咯。咁如果你淨係得一面嘅時候，你會少咗啲面向咯。咁你會冇咁豐富咯，或者你自己嘅嗰個材料庫啊，就冇咁多嘢可以揀啊。咁即係點解啲老師話你太理性啊？因為你用呢一個方法你去處理角色或者做某啲嘅練習係難好多。佢想 suggest 你另一條易啲嘅 path， 但係呢條 path 可能你係未必咁熟悉嘅。咁就係透過不斷做 exercise 排練去慢慢摸呢條路咯。咁我自己覺得，譬如有啲老師係
出名練形體嘅，有啲老師係出名文本嘅，有啲老師係出名其他唔同範疇嘅。佢哋可能排戲有啲係好揾狀態嘅，有啲係好揾technique，我點樣講嗰一句。呢度咧就後面要大過前面，呢度咧要幫我強調呢個字眼，呢度幫我咁樣扯一扯分開，呢度要分三段。咁呢啲都係啲方法，個方法最尾會行去嗰個目標咧，可能係相近或者相同嘅，就係你要做一個 alive 嘅人咯。你冇話特別喜歡一個 technique 或者特別有啲乜嘢係哇我好記得啊嘅堂，或者你最中意用啲咩？你最中意嘅範疇喺邊度？咁你話係反而係一啲 moment 啊嘛，咁嗰啲 moment 通常係一啲乜嘢嘅 moment 啊？通常係功利啲講就係自己做到嗰啲位咯，或者自己 enjoy 嗰啲位咯。同埋有陣時候又未係一個 moment 嘅，即係可能係一段 period 咁樣咯。即係排練要度劇本做 devising 咁樣，咁嗰段創作嘅經歷係 long last 咗幾個禮拜幾個月咁。咁但係嗰啲時間係即係一齊創作，係即係有種自己有種呢個 product 我睇住佢誕生嘅感覺咁樣咯。因為我有做過一啲 devising 嘅嘢啦，有做形體嘅嘢，有做文本嘅嘢啦。我覺得我做完最爽嗰種感覺呢，係我同我嘅 partner 係點樣講？真實地交流，即係我係 feel 到佢嘅嘢咯。而嗰個 feel 到嘅嘢唔係話特登一個 give and take 咯，而係一個我哋點樣講呢？真實地好似屬於我哋嘅一個 moment 咁樣。我會係嗰個呢個某程度上係一個我喺戲劇世界入邊揾到充電嘅嗰個 moment 咯，即係就係呢啲 moment 啊！即係就係呢啲 moment 令到我好想繼續喺呢個空間咯。係啊，即係呢啲 moment 係好珍貴嘅，但係同時間又好難把握啊。係啊，即係如果你係點樣講呢？你頭先有講到話啊，有好多唔同嘅 technique 啦，唔同嘅方法，令到其實大家都可能係去翻一個好相近嘅位置。但係我會覺得嗰啲 moment 其實已經某程度上嗰啲 technique 可能已經喺你個身體入邊發揮緊作用，或者係純粹其實就係兩個人真實地交流嗰個 moment， 我覺得係好珍貴咯。我諗起呢，即係我細個跳繩啊嘛，咁多數呢就3樣嘢嘅啫：訓練、表演、比賽。咁嗰陣呢，我係幾 enjoy 比賽同表演嘅，訓練都OK，但係就都痛苦嘅，即係嗰種 physically 痛苦，令到你都覺得有啲 mentally 痛苦。咁譬如表演同埋比賽呢，就係我哋以前係排練好一整段，跟住就出去用嗰個 routine 嚟做表演嘅項目或者做比賽嘅項目咁樣。咁我記得當時我係即係我第一次接觸表演或者公開演出嘅係呢一個範疇嘅嘢，而我當時都幾 enjoy 同一個團隊去 so call 好齊心咁樣完成嗰件事，而嗰個 performance 可能都係我哋滿意嘅一個 standard 嘅時候，我會幾 enjoy 啲 moment 嘅。咁可能係呢一啲小嘅片段令到我有陣時候都會中意 teamwork。即係我自己都唔算係一個好 people oriented 嘅人，我估，或者我近呢幾年嘅工作可能都係自己處理為多。即係譬如我教中學嘅時候，就你自己就要孭晒所有你教嗰班做啲咩課膽點 set，跟住課外活動搞啲咩項目，自己編排，自己宣傳自己嘅活動，自己揾學生，自己教，自己收 feedback， 跟住所有嘢都係一腳踢咁。咁喺呢個程度就係你可以最大 percentage 咁樣掌握你做啲咩啦，但係同時間亦都少咗啲 stimulus， 可能係你之前睇唔到或者係有啲盲點嘅咁樣。咁喺劇團工作就會不斷
即係嗰種交往就係你叻啲咩，你就掉啲嘢出嚟，然後人哋叻啲咩就掉其他嘢出嚟，然後就睇下嗰啲嘢可唔可以碰撞得到有啲火花咁咯。你而家全職做演員啦，咁你哋嗰排戲時間係點？因為以前嗰個 routine 可能係放咗工然後去排戲，或者放咗工然後去上堂嘛。咁而家全職係都係朝九晚五咁樣啊，定係點樣啊？我哋都想用翻朝早同埋晏晝嘅時間嘅。咁就我哋而家暫時嘅模式呢，就係朝頭早我哋會做啲 training，就我哋叫做自發，同埋叫做自己去initiate 究竟做啲咩。咁譬如有一日係練體能嘅，有一日係去游水嘅，有一日去跑步嘅，有一日係我哋其中一個同事係以前係乒乓波教練嚟嘅，會教我哋打乒乓波嘅。咁有一日可能係做關於創作嘅嘢嘅，咁關於身體訓練就係朝頭早會做嘅。跟住晏晝呢，一係就上堂，一係呢就做自己 project 嘅嘢。咁我哋2025年呢，就呢一年呢，我哋咁多個成員呢，都自己 initiate 一個 project。咁有啲人呢就做devising，咁有啲呢就做 solo。咁我哋喺好似冇記錯應該4月就做咗一個 devising 嘅作品啦。咁就喺香港度演出嘅。咁就講關於流浪啊，講關於屋企啊嘅一啲事嘅。咁後來5月尾嘅時候呢，我哋有4個同事呢就做咗 solo。咁就我哋將佢搬埋做一個演出，就係由4個一場就睇咗4個半個鐘頭嘅 solo 啦。咁都係同屋企有關嘅咁樣。咁係講佢哋自身嘅經歷啊，同埋講佢哋屋企嘅故事咁樣。咁譬如我自己個project 咧係關於一個德國嘅劇作家，咁就叫做 Meyerbeer。咁佢就我就一開始接觸呢個劇作家嘅時候咧，就見到佢劇作好睇。第一就係劇作好睇，第二就係咦同我有啲似喎。第三咧就係佢好似喺講故事之中，亦都會滲入一啲思辨嘅元素。咁我唔係太清楚究竟係咪譬如德國劇場嘅風氣都係咁，或者係有冇其他劇作家都係做同類型風格嘅嘢。咁但係至少即係我比較頭接觸嘅就係呢個劇作家。咁就今年呢，就做關於佢嘅一啲研究嘅項目咁咯。咁之前亦都試過揾佢一啲劇作抽一啲小嘅段落嚟去自己試下排啊，或者自己試下做一啲內部嘅展演咁樣。之前你有去過唔同嘅地方巡演啦，我覺得因為咧，尤其是我過咗嚟英國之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小型嘅一啲戲劇節啊，或者係出名嘅就係愛丁堡藝術節啦。然後你之前都有喺即係去過歐洲唔同嘅地方做巡演啦。你對於巡演呢樣嘢，你覺得如何？因為即係可能一般喺香港嘅演出啦，或者我之前嘅演出，其實好多都係可能係3日嘅演出，然後我入台1日，然後就做3場，然後走人咁樣啦。咁然後啲 set 就可以抌晒啦，然後或者捐啊，或者點樣循環再用都好啦。咁但係巡演感覺係要好輕便啦，要好flexible 啦。你點樣去適應呢一啲即係唔同嘅場地啦，同埋你哋嘅一啲 props 嘅嘢呢？最 practical 嘅處理手法就係我哋每次演出完之後呢，我哋 costume 係唔會抌啦，我哋 props 會 keep 翻啦，同埋我哋點樣揀啲 props 都係當時排練嘅時候有考慮過嘅。譬如我哋嘅巡演會用到篋做 props 啦，咁嗰個篋亦都係我哋帶去嗰個地方用嘅篋啦。好 handy 啊！係咁亦都可以話一個 performer 係點樣揀佢自己嘅 props 同埋 costume 係有原因嘅，咁或者同套戲有關嘅，同套戲嘅主題係有關嘅。咁我哋當時就用呢啲角度嚟去切入，去揀啲唔同嘅物件咁咯。咁 set 呢，我哋就都係因應住呢啲情況而做啲改動啦。譬如我哋嘅 set 係可以話係冇 set 嘅。
即係我哋會用我哋啲 GIF 嚟去堆砌一個畫面，咁都係 mobile 嘅。咁就唔存在話我要起一個景，佢有座山，有嚿大石咁樣，有個嗰啲活板門啊，有個水池喺下面嘅，有啲泥咁樣嘅，就冇呢啲限制咯。咁我哋就當時排練嘅時候或者創作嘅時候，就已經我估導演就已經諗咗呢堆嘢啦，就令到我哋可以好 mobile 咁樣去做得到。咁燈光嗰啲點樣處理啊？因為每個場地都唔同啊嘛。係每個場地，譬如佢大細啦，佢坐到幾多觀眾啦，都係唔同嘅。咁燈光咧，亦都睇嗰個場地有啲咩燈啦。咁我哋其中一位同事就係佢以前係做燈光設計，佢係我唔肯定佢係學燈光設計啊，定係佢都會做，但係佢就係我哋呢個團入面所有 lighting design 就呢個同事就最擅長啦，咁佢就 take up 咗呢個 lighting designer 嘅崗位。咁我哋亦都有個同事係以前係一個佢而家都係一個聲音 artist 嚟嘅。咁就所有sound design 就交俾呢個同事啦。咁變相就嘗試緊我哋喺呢個團入面就用大家唔同嘅技能去令到呢個作品屬於大家之餘，大家亦都 contribute 到一啲嘢咁咯。咁就處理到一啲 practical 嘅問題啦。咁至於我哋去唔同嘅場地，咁就會做唔同嘅 adjustment 嘅。譬如我哋喺應該係 Artheon 個場咧係最細嘅，佢就係有個弧形，好似有個半圓形咁嘅形狀。咁我哋之前做咧都係長方形嘅，就冇試過一個半圓形嘅。斬咗兩隻角。係啦，咁我哋就都要去到嘅時候，或者我哋排嘅時候，就已經畫咗一個咁樣嘅園區，就自己就要熟習呢個大細，呢個形狀。咁我哋排嘅時候呢，就做啲調整。咁去到當地on site入台又做啲調整。咁譬如個 musician 坐邊度啊，咁樣，咁咩位我哋可以行到，咩位原來係電線位嚟嘅，咁就要再 adjust 咯。咁譬如我哋喺米蘭嘅嗰個劇場呢，係好大嘅，係有啲似學校禮堂嘅，即係佢升高一級，然後演員就喺台上面做，咁啲觀眾咧就坐長，即係坐一排咁去到好後，好似我估都應該有坐到200-300人，咁係一個大嘅場地嚟嘅。咁當時我哋入台就要試下啲聲得唔得啦，啲 balance 得唔得啦，同埋譬如有前排啲觀眾，因為你個台起高咗，你一啲 forward 睇唔到嘅，就即時 adjust 你邊啲位要企起身講，邊啲位咧你盡量要趌高啲咁。譬如喺其他場地係觀眾喺上面，演員喺下面，就唔需要做呢啲處理咯。你哋係即係我諗應該係比較 close 咁樣，因為始終每一日返工都會見到對方啦，然後跟住你去tour 嘅時候，你又係每一日都見到對方，我放咗工都仲要見到你。你覺得呢一個咁樣嘅生活模式對一個 ensemble 嚟講係咪一件好事？有辣有唔辣？講多少少。即係最 ideal 嘅就係你哋好 close 啦，即係好 close 嘅意思係好 friend 嗰種好 close。咁但係咪個個都玩得埋啊？或者係咪個個都咁嘅習慣可以咁互相可以配合得到啊？就未必嘅。咁而且我哋本身 background 又好diverse啦，我哋喜好又好diverse啦，我哋 care 嘅嘢或者我哋啲價值觀又可能有啲唔同啦。咁可能係一啲生活小事會有啲摩擦啦。咁有啲 behaviour 又可能有啲摩擦啦。咁呢啲摩擦係咪咁容易 solve 到啊？有人時候 solve 到，有時候 solve 唔到啦。咁譬如嗱，應該咁講，我老師成日提醒我哋呢，你面對一個對手，你係好憎佢嘅，或者你好中意佢，但係喺戲入面呢，你要做仇人。咁你點樣自處呢？你同一個演員有愛情線嘅，咁唔通你真係要愛上佢，你先可以做到場戲咩？就似乎唔係嘅。咁點樣我真實生活好憎呢個人，但係我喺台上面都同佢可以交流得好呢？咁係我哋要練習嘅嘢。而呢個離開自己生活上面嘅一啲摩擦，去好好咁樣合作，亦都係一種演員嘅道德咯。史坦尼斯拉夫斯基
演員的道德入面有提過嘅，入面有提過話你個演員去 personal life 有好多好多煩惱啊，要交稅啊，要湊仔啊，要打掃家務啊，唔夠時間煮飯啊。咁但係你一入到排練室，一個 so called 有演員道德嘅演員，就係你要摒棄呢一堆煩惱，你就集中喺你嘅排練嗰度。咁可能一個專業嘅演員應該係要咁樣做到嘅。咁我自問就唔係好做到嘅，或者至少會有困難啦。咁變相可能會影響緊一啲將生活同埋台面發生嘅事會有啲混淆。畢竟可能即係照你咁講，我哋生活又一齊，做嘢又一齊，咁就會有啲 mix up 咁樣咯。因為我見呢，其實有一啲團啦，ensemble 係好點樣講呢？佢會好 intense 咁將一紮人一齊生活，然後一齊創作，好似係 merge 埋咗一齊咁樣。所以我就會好奇呢一種咁樣嘅生活，其實對於一個 ensemble 嚟講係咪一件好事咯？我舉一個例子俾你聽，就係我哋曾經去過法國陽光劇團。咁陽光劇團亦都係即係我嘅一啲老師好 admire 嘅團啦。咁我就嗰陣買咗本書，咁佢就我冇睇晒嘅，咁但係成本書好厚，就係記錄緊陽光劇團咧過往做過啲咩 show。咁我睇個 preface 嘅時候，唔知 forward 嘅時候咧，就喺度睇到話陽光劇團咧就好似其他唔同嘅團一樣，佢都係充斥住人，亦都處理好多唔同人嘅問題。咁當我睇到呢一句嘅時候，就即刻諗起話我自己個團可能係有啲摩擦，有啲呢個同呢個 friend 啲，呢個又好憎呢個，跟住呢個又唔中意呢個嘅咩位，但係又唔會表現俾佢睇，咁又看似表面上好 friend 咁樣。咁呢啲人事嘅嘢，呢個中意呢個，呢個想追呢個，呢個唔俾呢個追。咁呢啲人事嘅嘢係點樣處理呢？或者唔單止係人事創作上面，呢一個人嘅美學唔啱我嘅喎，或者原來我係幾抗拒嘅喎，但係我要同佢合作做同一個作品喎，咁我點樣調解我自己？定係我要堅持自己嘅嗰種美學呢？咁係我不斷將呢啲問題浮翻上嚟咯，就係當我睇呢本書嘅時候，陽光劇團入面嘅演員呢，聽翻嚟呢，就係佢哋都會呢個唔中意呢個，呢個覺得邊個唔公平，咁。當然都有呢個好中意呢個 friend 呢一堆人咁佢哋亦都係一個佢哋係唔止係演員，譬如佢哋演員嘅角色會做表演啦。咁當唔使演出嘅時候，佢可能係會做佈景嘅一啲製作，可能會自己整家私。咁佢哋會自己整自己嘅 costume， 自己整自己嘅props 咁佢哋都 kind of 係一個全能嘅人咁點解我會提到佢哋呢？就係我睇過佢哋演出，咁 ensemble 係極強嘅，咁都係即係世界知名嘅團體，咁佢哋嘅表演質素係即係都係高超，或者係至少喺我而家呢個階段係即係超好多班，亦都好 admire 有一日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呢一個程度嘅 ensemble 呢？但係可能佢哋 personal life 係都會遇到好多呢啲 struggles，所以唔一定係一班好 close 嘅團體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好強嘅 ensemble， 而係要揾有啲咩元素可以夠充分地做到 ensemble 呢樣嘢，係咪關於 concentration 關於你 personal life 嘅關係對於 ensemble 有冇影響？如果有嘅話，佢點樣可以減少啲影響？或者係咪你哋 friend 啲先至 ensemble 好啲？咁係一個可以研究嘅課題咯。但係譬如陽光劇團已經做咗55年啦，咁佢本書咧叫 The First 55 Years， 佢幾強調 the first 嘅，即係佢唔單止會做55年，之後仲會有更長嘅未來。但係佢哋會面對嘅人事就係我哋所有嘅團體或者所有人嘅團體都會面對過，即係無論係財政上面冇錢做製作，人事上面嘅複雜，創作上面嘅困難，好似我哋都 share 呢樣嘢。咁究竟佢哋係點樣go through 呢啲嘢呢？亦都係我想
我想喺呢個 journey 入面度揾嘅嘢咯。因為你頭先有講啊，你係入中學教書教咗一段時間，跟住你就去大學度做係咪 TA 啊？係啦。做 TA 咁樣，然後就去咗做演員。我發現你個 pattern 好似係呢度玩厭咗，或者係有啲新嘢玩啊，去玩新嘢。我有種咁樣嘅感覺。你覺得你嚟緊你會繼續係做演員啦，定係你會揾啲新嘢玩呢？咁決定轉跑道都係可能有啲 practical 嘅原因啦。譬如當時我教中學嗰個 program 係本身就1年嘅，係冇得翻厭嘅。哦，係啦。咁之後譬如我冇做大學助教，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劇團想 full time 做 training 啦。另一個原因呢，就係個部門冇咗呢個 headcount。哦，咁所以就可能咁樣就會喺乜都唔知嘅情況底下，喂，你成日轉跑道喎，咁樣，咁係咪你花心啊，揀唔定啊，咁會可能有呢啲聲音嘅，因為我做全職演員呢個身份呢，就暫時我所知嘅呢，就去到2025年12月31號，咁之後會發生咩事呢？亦都係好難估計到。係。現階段我自己會想嘅係我覺得我自己都仲想喺呢一個 media 嗰度發展，或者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會 last 到一段時間嘅，但我唔知幾時，亦都唔知個身份係咪演員，亦都唔知道會唔會，即係我 promise 唔到啲咩啊！即係喺現階段，即係同喺呢一個圈子嘅生態係有啲似，就係會你要好 adapt to quick changes。隨時都會有啲新嘢或者一啲唔同嘅嘢發生。你點樣 adapt 呢個轉變呢？都係我哋要學嘅。我覺得同演員好似啊，呢個係啊，演員嘅工作或者做創作嘅工作呢，就係我聽日唔知道排咩，或者唔知道導演想點排。但係 as 演員可能你可以做到嘅就係做自己個 part 嘅功課，get ready to 唔知點排。譬如你要學一首歌嘅，你要練，你要做一個角色，要練佢形體嘅一啲 movement， 咁你要自己練啦。咁去到嘅時候就我就要睇，咁睇啱就用，唔啱就再練過，再 suggest。咁呢啲都係演員喺排練以外嘅時間會做嘅嘢咯。即係譬如我哋話我哋係全職，咩叫全職啊？嘅普遍嘅諗法就係朝九晚五。咁係咪去到5點我就可以 sharp 收工啊 ？No， 演員做功課啊，唔該。做功課啦，或者我哋排練本身就需要多啲時間，要用到夜晚 session 啦。咁喺排練室以外嘅生活係咪同做演員冇關呢？又唔係啦。我哋又要觀察日常生活唔同人點樣 behave 啦，觀察自己點樣 behave 啦，有啲咩觸動到我哋啦，我哋自己遇到咩事嘅時候會生起反應啦，都係一個認識自己嘅過程咯。咁所以嗰種 so called 全職嘅意思，其實係冇一個咁樣嘅全職嘅概念，或者未必咁適用於一個想認真做創作嘅演員身上咯。最後一個問題，我想問你，而家係 stay 喺英國2個星期啦，嚟緊就離開啦。你有睇咗好多劇啦，係咪啊？一啲啦，又唔可以話好多。你覺得倫敦呢一度嘅劇場有啲咩係好 impressive，或者有啲咩係你覺得同香港唔同啊？倫敦嘅即係本身佢嘅 setting 就已經好唔同。我嘅意思係佢哋有一個 theatre 係專做一個劇目，然後 long last 好耐。咁喺香港咧係有嘅，有一個。係啊。咁嗰個 musical 嘛。係啦。咁喺倫敦呢度就係即係嗰條街就係度度嘅 theatre 都係咁樣玩。咁而一啲經典劇目又會做好耐啦。咁我自己咁啱抽到平飛睇到嘅 show，係都幾 entertaining 嘅。咁musical 啦，唱歌跳舞好勁啦。咁齊舞好齊啦，拍子好準啦，咁故事就即係大家認識嘅嗰啲故事啦，咁樣咯。
咁喺香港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呢？咁可能香港就冇咁多 budget 去做呢個 set 啊，或者冇咁多 budget 去用呢啲科技嘅嘢啊，或者冇咁多時間排到啲演員好齊啊。咁個演員未必個個都唱歌跳舞都好勁咁，或者未必個個都識幾種樂器咁。咁呢啲都係反思緊。譬如我喺度一路睇，我有冇機會可以練到我嘅唱歌係同呢個演員一樣嘅 quality 呢？譬如我睇一啲 show，佢哋有個 narrator 喺度嘅。咁我做一啲劇目我係做 narrator 呢個角色嘅，我可唔可以講到好似佢咁啊？咁我會有一啲自己嘅問翻自己嘅一啲情況咯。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啦。好，多謝阿文上嚟同我哋聊天啊！多謝你訪問我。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話咧，就 share 俾你 friend 睇啦，然後 like 啦，然後你喺樓下 comment 睇下你有咩想同我哋講啦，或者分享下你對呢集嘅睇法啦。咁我哋下個 podcast 再見再聽啦，拜拜！感謝。